進廣播地帶。收據，我哋去探機啦！我食午餐肉，食米線同埋要番茄湯。好，唔該晒。張好啦，你有冇興趣咧？有。海鮮杯麵，我食合味道豬骨濃湯味。哦，揾你咧食咩味啊？雞肉味。我都係食雞肉味。我哋買咗零食啦。早唞啦，拜拜。早餐我去查啦。大家好，我係第4組嘅組長余浩勝，我參加咗星兒成長營，我真係好開心。我覺得開心，開心。因為可以食享這3缸米線。我同同學合作搭建帳篷，因為要記商場食享這3缸賣早餐。我有主動幫手，我哋有合作收拾帳篷，多謝大家。